喂，敏做咩匿埋喺度啊？爹不红话，结婚前要匿埋喺度噶。傻猪嚟噶，你以为自己着紧婚纱咩？我哋一齐扮靓靓，影全家福咋？等埋。其实由细到大，屋企个个都好锡我，大眼镜嘅公公啦，肥嘟嘟嘅爸爸，靓靓妈咪同舅父姨妈都系。婆婆更加锡个窿，我人生第一个好朋友，就系呢只啤啤熊咧，就系我婆婆送俾我嘅第一份礼物。我同佢就好似糖丝豆咁，所有开心唔开心，我都会同佢讲。咦，阿妈咧？而佢仲陪我同婆婆经历咗好多大大。小小的事，婆婆，你不要不开心了，不如啤啤熊陪住你好不好？影相，影相，好，一、二、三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有好多粒星星啊，你一起数一下。一三四五六一亿粒啊！妈咪，呢份礼物婆婆摆咗喺我度好耐噶啦，终于等到今日俾你。文文，今日系你大喜嘅日子，虽然婆婆嚟唔到同你一齐影相，但系我已经准备咗份礼物送俾你，你记唔记得？我哋一齐睇星星，一亿粒星星，我就送唔到俾你啦。但系我已经将佢变成一份心意，等你可以同最心爱嘅人永远幸福快乐。希望你中意婆婆送俾你嘅第一份同埋最后一份礼物。就让这份爱一直成全。 City 为你呈现 AIA 充裕未来计划三，让爱传承延续三代。